啦，你唔好再叫我細叔啦。呢度始終咧，即係我哋嚟到呢一度咧，都係一個洋人嘅地方，叫我個洋名啦。我淨係識叫佢交下歌嘅喎。啊唔係喎，細叔洋或者uncle唔係幾好。你叫我洋名，我洋名咧就係我正諸葛，咪咯。叫咁你洋人嗰啲名通常係擺後邊噶嘛，咪我正諸葛咯。唔好講笑啦。喂，何解你會喺開封咁遠嚟到啊？何解你喺香港嚟到我哋多倫多呢一度咧？我跟你跟隨細叔左右嘅。多謝你啊！其實咧，四大名捕咧，個個咧都各有特色嘅。但係我硬係覺得咧，喺拍呢個少年四大名捕裏面咧，就覺得最誠實、最可靠，同埋咧搭嘟都唔偷食嗰個咧，就係鐵手啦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咧就特登咧，你知啦，呢啲盛會嚟噶嘛，一定要揾一個咧係信得過嘅人嚟啊！咁啊，所以咧就揾咗鐵手，即係馬國明你嚟。你諗住即係好多謝你。面對咁多靚女會坐懷不亂係嘛？咁啊係啊，你知啦，有啲係坐輪椅嘅，有啲係成日唔講嘢嘅，有啲係成日掛住溝女嘅，走咗去嘅，咁啊係唯一你咧就係最誠實嘅，所以咧揾你過嚟。咁而且你咧周身都有武藝噶嘛，除咗對鐵手之外咧，你嘅歌藝都非常之精。即係講開呢飯真係一定要做緊，真係要大家真係到時聽下先知啊！你聽下啲咩？有啲咩嘢咧？除咗少年四大名捕唔使唱之外，有啲咩歌曲會帶俾大家咧？當然有我自己嘅一啲唱過嘅主題歌啦，有啲精選嘅歌啦。有啲精選嘅歌，好啊！喺呢度咧真係多謝晒，咁啊真係為即係多倫多嘅即係我哋嘅觀眾朋友咧，多謝馬國明咧。最近你先拍完另外一部劇喎，唔係《富貴門》啦，《富貴門》佢係㗎啦。啱啱拍完一套談情說愛，係啦，其實就係港版嘅神探伽利略。咁啊大家一定要留意啦。咁啊《富貴門》咧，講真，我本來今年就好有機會。你有機會，你會翻去啊？有馬明喺度，我真係冇晒。你會唔會翻去攞獎啊？我唔攞獎啦，有你我就輸啦。梗唔係啦。嗱，咩最佳男配角？我諗住，上次我避咗唔揀咩最佳咩嗰個叫做咩啊？最受歡迎人物，因為有阿子華飾演嘅奸人堅係一定贏呢個黃飛鴻。跟住諗住坐定粒六啦，靠住個蔡岳與小鳳先。松哥一定係主角，我係做個配角嘅啫。其實你係主角嚟嘅喎。唔係，我係配角。我諗住爭我係配角啫喎。係，咁啊諗住有機會，點知睇個名單廢啦，有馬國明，你有份嘅，咁我點同你爭咧？你點會咧？我唔夠你爭啊！真係交下歌。唔係，你一定會得嘅，即係打低阿拉炳哥就得㗎啦。冇辦法啦，你知啦。佢話佢打低咗佢叫 Cry。佢叫 Cry， 拉炳哥，你買咗你心水嗰個係邊個最佳男配角？男配角我梗係揀自己啦，交下歌啦。你揀我啊？哎呀，我揀咗我自己啊。但係心水妹我揀你喎。唔係嘛？係啊，我都係揀你喎。我哋講緊咧就係 TVB 嘅一個每年一度嘅萬千星輝咩話？頒獎唔係台慶過咗啦，萬千星輝頒獎禮，馬國明話犀利啦。最受歡迎嘅男角色就係幕後大老爺，係嘛？係啦，幕後大老爺啦，冇錯啦。另外咧就最佳男配角又係你飾演嘅。你唔好提我啦，我都知我今年都係學下嘢先嘅啫。兩部劇又係最佳劇集啦，又話幕後大老爺係嘛？富貴門啊嘛。今年都係學下嘢嘅啫。唔好咁講啦，咁啊喺度嗱，講真，今次嚟咧，我想請你同我查一單奇案。咩奇案？就係究竟係09年啊呢個華裔小姐競選裏面咧，10個獎項應該花落邊一個？哇！呢個好難查喎，好難查，好難查。查案你都成日喺對白裏邊講，查案要證據。咁啊，我不如咧請10位疑犯啊，唔係10位奸細上嚟先，請10位奸細咧上台好嘛？好，咁我哋有一樣10位咧，究竟咧喺10個獎項裏面咧，佢哋對邊一個獎項咧有信心，好唔好？我哋首先咧請一個到而家大家都唔知究竟佢姓龍啊，定抑或姓陳嘅咧？我開頭以為佢結咗婚嘅，點解？結咗婚唔得，我頭先就唔係嗰個 post， 我見到個名，咦？呢個結咗婚嘅都嚟算嘅。結咗婚都可以。我就係以為結咗婚都可以算。唔係，但係有人問我啊，佢話：卡哥啊，究竟佢姓龍啊，定抑或姓陳嘅咧？咁啊，其實咧有人問我，
佢究竟係中國人咧，抑或日本人？英子啊！我以為佢老公姓龍咯。佢係啊，講真，佢阿媽個老公真係姓龍嘅，所以咧佢係姓龍嘅。咁啊，陳英子，咁佢就聽講咧係櫻花盛開嘅時候咧出世嘅。咁佢咪日本人？所以叫英嗱係咩？又係問啦。係啊。係櫻花盛開嘅時候，喺90年代咧一講啊，起碼3個鐘，一陣間先同你講啦。好。我哋首先請1號嘅龍陳英子講講佢對邊個獎項有信心先。我是1號龍陳英子，我認為我的強項是我的才藝表演，我的才藝是鋼琴，希望大家當天會欣賞，謝謝。鋼琴表演啊，唔該晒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話 Audrey 啊，鋼琴表演才藝犀利啊！我覺得女仔識彈鋼琴係好溫柔。係咩？係。我覺得男人識彈人溫柔，係咪要彈人彈得溫柔？嗨，出嚟啦！大家好，兩位非常我最有信心的呢，應該也是我的才藝，因為我會為大家演奏我最喜歡的樂器長笛，希望大家會喜歡我的表演，謝謝。長笛個個都西式嗰啲，個個都得㗎，個個都音樂造詣好啊！跟住第3位啦，3號啦 ，Cindy，唔該。大家好，我是3號劉詩萌。我對自己最有信心的一幕是我的才藝表演，因為我從小就開始學畫畫，所以我會把自己學的所有知識給大家帶來一個精彩的表演。謝謝。今次唔同啊，邊個唔同啊？靜態少少畫畫喎，大愛才。佢哋個個都係對才藝有信心嘅。咁有埋爭，而家啲獎就冇人爭。哎呀，多倫多啲人好謙虛㗎。好啦，4號啦。你睇佢講咩先，有咩信心先？大家好，我是4號 Annie。我覺得我最大的特質就是沉着冷靜、處變不驚。因此，我相信憑借我這一點，再加上2個月以來的辛苦努力，我相信明天在各個比賽環節當中，我都會做到最好。謝謝。嗱，唔同啦，係嘛？呢個有信心啊！呢一個一出嚟咧，就已經咧睇住佢流晒白汗咁樣啊！好嘢啊，真係呢個一出閘，你睇到佢幾情係即刻攞冠軍嗰啲，樣樣都得啊！佢話係啊，咁啊睇下啲評判點睇啦。5號啦，希文，好，一彈出希文呢隻斯文樣啊！嗱，睇睇佢有咩嘢有信心先。對於聽晚嘅表演好有信心，特別係才藝表演，因為每個表演都各有特色。希望聽晚可以展示我個人嘅一面。多謝。好，你手上有個翻譯國語啊，個個都講國語啊，睇人驚你轉唔轉一次。但係佢又得意喎，佢都係信心才藝，但係佢就唔講俾你聽佢做啲咩，留翻個神秘感。佢好似表演打功夫，好似同打鐵手嗰啲咧，好似咁上下啦。係啊，女鐵手，佢咁啊，女4大名，咁我要了解下佢。係啊，6號啦，佢話佢啊，你了解佢有冇時間先？有，佢冇啊，你要坐佢冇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6號李捷君 Claudia。Sorry， 大家好，我係6號李捷君 Claudia。我對我自己個 overall performance 都好有信心，但我特別對我嘅才藝表演特別有信心，因為我有好多演出嘅經驗，希望大家會中意。多謝。俾唔到佢喺電視台做嘅？係啊，佢想喺電視台好多演出經驗。睇你好多新時代好多演出經驗啊，將來佢將來啊，而家好7號，我哋有隻7號街嚟啊！唔使啦，呢個夠㗎啦。好，睇下佢先。大家好，我是7號趙苑晨 Greta。一直以來全力以赴，努力付出，認真對待每一件事情，使我對自己一直自信滿滿。明天我也精心準備了一段民族舞蹈作為才藝表演，相信會有精彩的表現。謝謝。跳舞啊，呢個唔知咩曉啊，佢話唔知係嗰隻舞唔知咩春曉。我初嚟嘅佢跳孔雀舞，佢話唔跳孔雀舞咩曉，乜都曉佢話。好，8號。